啱啱拍片咧，唔記得同大家報翻個日期啊！今日係2025年12月12號，早晨各位，各位朋友早晨，好耐冇同大家拍片啦。呢排咧見到啲新聞咧，其實我係唔想講嘅，譬如火災啊、投票嗰啲，係我唔想講或者係唔想提嘅新聞啦。咁而我最近呢幾日咧，因為我經常都聽 YouTube 嘅，咁咧最近呢幾日咧，我就喺YouTube 上面聽到一個人咧，一個佢叫佢做馮同學嘅人，關於佢一啲嘅言行啦，或者叫喺 YouTube 講嘅嘢啦，咁啊唔知點解咧，好多人有回應，咁咧就令我想一個四字成語，因為咧有啲 YouTuber 咧就會話佢係其實個立場好似冇乜立場咯，中意即係唔講自己立場，其實就本身有啲立場嘅，有啲就話佢其實可能佢係有啲戇居啊，講呢啲説話出嚟嘅時候，咁講咩説話你自己上去揾啦嚇，咁有啲説話可能會戇居啦。或者有啲嘅表態咧，有啲就係佢如果收咗錢去做嘅，咁就唔戇居啦；唔收錢去做咧，就叫做戇居啦。或者咁講，有啲 YouTuber 就會話佢收唔收錢去做都唔關係。咁你有啲係叫做忠心啦嚇，咁呢啲你自己去揾啦嚇。咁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四字成語係咩咧？就叫左右逢源啊！咩叫左右逢源咧？即係話其實有啲廣東話或者叫做世界仔咁，你哋就明白啦。世界仔即係話佢本身可能唔想得失某一部分嘅或者某啲人啦，有啲嘢佢就會好唔願意，佢都可能會去遷就嗰啲人咯。咁即係佢唔好理佢邊邊，有啲可能根本上自己有啲意見嘅。但係佢就唔會講咯，佢就會順從嗰啲人嘅意見咯。咁當然呢個唔係我個個性啦嚇，我嘅個性就係話俾你聽，我覺得啱就啱，唔啱就係唔啱，係有灰色嘅地方，我都有灰色地方。灰色地方就係一啲係無傷大雅係可以就得到嘅，我會就嘅。但係一般嚟講，我有自己嘅個性，有自己嘅立場，是非黑白好清楚㗎。係喎，講起是非黑白，呢個都係一個四字成語喎。不過今日我唔特別強調呢個，我想同大家講下就係左右逢源。如果大家呢排上去 YouTube 去睇翻一啲關於嗰個人，啲人呢排抨擊佢嘅嘢咧，有啲人攬佢㗎。不過老實講，有人攬佢，有啲仲話佢老闆咧。仲係出咗篇唔知幾千字嘅文章定 Facebook 咧，都係攬佢嘅。但係有人睇完之後就喺度講啦，其實嗰個老闆咧或者個師傅啊，就唔係攬佢喎，其實咧係同佢劃清界線喎。咁呢啲係各自表述，各自去理解啦嚇。咁我再講一次，我今日想講嘅四字成語就係左右逢源。好，拜拜。